ratio 咧就5000啦，咁咪低於1，咁個 debt to equity ratio 低於1㗎啦。所以一間50/50嘅 firm 咧，個 debt to equity ratio 會低於1嘅。好啦嗱，咁咧我哋而家成課咧，尤其是 MM 理論咧，就係想探討呢樣嘢嘅，就係個 capital structure 同埋即係個 debt to equity ratio 啦，點樣影響咧？我呢度 leave it blank 嘅話，陣間會加啲嘢喺度。點樣影響咧個 value of the firm？ 點樣影響一間公司嘅價值啊？咁如果你又問我乜嘢叫做間公司嘅價值咧，即係間公司嘅 present value。因為講 value 即係講 present value 嘅。咁例如咁即係乜嘢咧嗱？所以我呢度我 show 呢樣嘢咧，想話俾大家知咧，我哋而家學緊啲嘢咧係瓜楞藤楞瓜 interrelated 嘅，即係唔係 isolated 嘅。即係如果你之前冇完全唔知噏乜嘅，或者冇上堂，突然間插入嚟，應該就唔知噏乜㗎啦。咁個 present value 係點樣彈出嚟咧？舉例，我哋之前學咗好多 model 咧，去計間公司嘅股票值幾多錢嘅，計間公司股票值幾多錢，即係計間公司嘅價值。譬如最簡單係嗱 example 話，唔係話一定係呢個啊。example DGM dividend growth model， 間公司嘅股票值幾多錢咧？間公司嘅股票咧 P0 咧等於 D1R 減個 G。咁嗱，即係我想講啲乜嘢咧？原來我哋而家想研究下呢間 capital structure 點樣影響間公司嘅價值。間公司嘅價值即係佢個 present value， 即係嗰啲股票嘅 present value。P0 就係嗰啲股票值幾多錢啊嘛。我計到每股值幾多錢，如果間公司發 outstanding 嘅 share 就係1萬股，咁咪將呢個嘢乘1萬俾間公司嘅 value， 咁就係呢嚿嘢。咁我哋而家就係想研究咧 debt to equity ratio， 即係 capital structure 咧點樣影響，係咪啊？睇到啊？睇到嘛？借支藍筆俾我。我個位冇藍筆，應該藍筆。成個邏輯係咁啊 ，capital structure 即係個 debt to equity ratio 啦，影唔影響間 value， 影響間 firm 嘅 value， 點影響佢個 value， 即係影響佢個 PV， 即係影響個 share price today， 影響個 share price today 咧，乘翻個 outstanding share 會影響成間公司今日值幾多錢。好，咁呢嚿嘢影響佢咧，中途仲有個橋梁喺度嘅，咁個橋梁係乜嘢咧？就係呢個啦 ，WACC。咁基本上成個 MM 就圍繞呢幾嚿嘢嚟講。即係如果你問我有咩 framework 啊，如果問我有咩 framework， 基本上就係講呢嚿嘢啦。呢嚿嘢影唔影響佢？呢嚿嘢又影唔影響佢？咁我哋陣間會講㗎啦。MM1 同 MM2 咧會 address 呢個問題嘅。MM1 同埋 MM2， 咁我陣間會講嘅。好，咁但係咧嗱唔係獨立包裝㗎，佢哋唔係 in isolation 㗎。嗱呢個嘢我哋學咗㗎啦。呢個嘢我哋都學咗㗎啦。咁所以如果你問我最終完全唔知我啱乜喎，咁好多可能性啦，可能我講得差啦。另外一個可能性就係可能你唔係好掌握呢個概念，又唔係好掌握呢個概念，咁所以你咪可能拎記唔到嗰啲嘢咯。咁所以有 background 㗎，即係唔係笑片嚟㗎，唔係特登skip 咗頭1個鐘咧入嚟聽2分鐘食笑㗎。呢啲係懸疑片嚟㗎，懸疑片你冇睇頭嗰1個鐘頭應該就睇唔明嘅。如果你冇睇頭1個鐘頭睇得明嗰套，應該唔係懸疑片嚟㗎，應該係笑片嚟㗎。懸疑片係有前文後理㗎，真嘅，你自己諗下呢個邏輯。好，所以我好驚啲同學咧，突然間唔知有一排突然間唔返學，突然間彈出嚟咧，我好驚佢哋。好啦嗱，咁所以啦嗱，我哋係探討呢個問題啊，究竟個 change in capital structure 咧點樣影響間 firm？ 好嗱，咁記住呢度我哋講嘅 change in capital structure 咧係講緊呢樣嘢嘅，即係個 capital restructuring。嗱，咩叫 capital restructuring 咧？就係改間公司嘅 leverage。唔改個 firm 嘅 asset， 嗱，所以好緊要嘅。我哋而家話改個 capital structure 咧，唔係話借多啲錢去做生意，因為借多啲錢做生意咧，
你可能個 debt 大咗，個 asset 都大咗，咁 asset 大咗，同一時間又會影響間公司嘅價值嘅。我哋唔係想睇呢樣嘢，我哋淨係想睇即係 isolate 咗所有嘅 factor， 所以你見呢度咧 all else equal， 即係 other things being equal。咁嗱，即係乜嘢意思咧？即係我哋而家探討緊呢個問題啊。點將我淨係站咗攞翻出嚟講？好啦嗱，因為 asset 咧等於debt 加 equity 啦。咁我哋呢度講嘅 capital restructuring 咧，或者話個 debt to equity ratio 點變咧，我係 hold 呢嚿嘢 constant 嘅。即係我而家唔係講緊呢隻啊，嗱，因為理論上得㗎嘛。我而家間公司咧想擴大嚟搞 asset 增加，咁 asset 增加咧，我譬如舉例啊，我想買咗人哋間公司，嗰間公司值10億嘅，咁呢10億點嚟咧？部分透過借貸，部分透過發生股。我哋唔係講緊呢樣嘢。咁你話呢樣嘢唔講得，梗係講得啦。但係我哋而家唔係講緊嘅，即係你唔好我講呢個嗰陣時你就彈咗呢隻啦，你又唔明㗎啦。我哋而家唔係講緊呢樣嘢，我哋而家講緊咧間公司 asset 冇變嘅，我只係想轉下個 mixture 啫，轉下個 mixture。嗱，咁得兩種轉法嘅啫，一係咁，一係咁。我啊〜一係咁，一係咁咧。咁嗱，呢個即係乜嘢意思咧？呢個即係話嗱 asset 冇變到㗎，不過我借多啲錢攞嚟冚翻啲 stock， 即係 repurchase 翻啲 stock， 令到個股本細咗。呢個倒翻轉頭，我發多啲股票，用股本咧去還債。呢啲我哋叫 capital restructuring， 呢啲係我哋啲課講嘅嘢，唔係講呢隻，唔係咧要買多啲資產，又發多啲 debt， 又發多 equity， 唔係講緊呢隻啊。呢隻梗係有得要講啦，但係唔係我哋而家討論嘅範圍。咁講緊呢隻啊，咁所以即喺度啦。嗱 capital restructuring 咧就改嘅 amount 個 leverage， 改嘅 amount 個 leverage 即係改嗰個貸款嗰個係嘛，即係個 debt 個 amount 個 debt， 而冇改到個 firm asset 嘅，即係 hold asset constant， 即係 hold 咗 asset constant 嘅。好啦，嗱得兩個可能性嘅啫，一係你 increase leverage， 點樣 increase leverage 咧？借多啲錢攞嚟買翻啲股票。買翻啲股票啊！嗱，記住呢度，我哋講買翻啲股票咧，唔係大股東增持嗰啲啊，係間公司贖翻啲股票咁樣咧。所以做咗呢個動作之後咧，如果會 purchase 翻啲 outstanding shares 啫，個 outstanding shares in the market 係會少咗。即係如果你當一個人擁有一股咧，喺個市場度股東嘅數目會少咗。咁呢個就係咁啦。嗱，咁所以呢一個咧，呢一個即係講緊呢隻 increase the amount of leverage 呢個，即係借啲錢嚟咧。去買翻啲股票，呢個係講呢隻。好啦，下面嗰個咧就 decrease leverage，decrease leverage 即係呢隻。咁即係咩意思咧？我透過發新股咧嚟還債，咁個 leverage 咪細咗咯。如果我冇記錯啊，前嗰排有間俄羅斯唔知叫俄女咧，係嚟香港發新股啦 IPO 啦，咁佢講到明係做呢樣嘢嘅，係攞嚟還債。佢講到明唔係買乜買物嘅，佢講到明攞嚟還債嘅，似係呢隻。我冇詳細研究過，我揦過下段新聞啦。似係講呢隻，即係減低個 leverage， 減低個 leverage。OK 好，咁我哋咧就係想成課就係想講呢樣嘢啦，做呢個動作或者做呢個動作，即係等於咧改呢嚿嘢。嗱講多次啊，做呢個動作或者做呢個動作，呢個增加 leverage 啊，呢個減低 leverage 啊，咁即係會改個 debt to equity ratio。咁點樣影響呢間公司嘅價值？佢影唔影響間公司嘅價值咧，又取決於佢影唔影響呢個 WACC 嘅成個邏輯係咁啦。好啦嗱，咁要講呢樣嘢咧，咁我哋要講一個概念咧，叫 homemade leverage 呢個。要講一個概念叫 homemade leverage。咁明咗個 homemade leverage 咧，就會令到我哋比較容易去討論呢樣嘢。嗱又係嗰句啊，嗰啲真嘅 理論咧都係啲數，不過以而家嘅角度嗰啲數就好簡單嘅啫 algebra 嚟嘅啫，咁但係都係有啲數啦，咁undergrad level 就好少講嘅，咁所以我哋主要嘅 approach 就唔係透過啲數去 show 俾大家睇就啱啦，透過 insight 咯。